代幣化咧，好簡單嚟講，係將資產嘅擁有權就記錄喺嗰個嘅區塊鏈上邊。咁所以其實係用一個全數碼嘅形式去做呢個記錄嘅備存。咁攞一個代幣化基金嚟做一個例子啦。咁如果買賣代幣化基金嘅權益嘅時候，其實基金經理會做啲咩呢？佢就會係登記買賣呢個嘅代幣化基金嘅權益嗰啲投資者喺個區塊鏈上邊啦。咁所以純粹係一個記錄嚟嘅啫，係記錄嗰個擁有權。咁如果係咁講嘅話呢，理論上所有資產其實都可以進行呢個代幣化，因為都係純粹係記錄邊個擁有嗰個資產。咁但係頭先講係純粹一個記錄嚟嘅啫。咁所以換言之，代幣化係唔會令到底層嗰個資產有任何改變嘅，同埋亦都唔會例如我哋都成日聽到嘅就係提升底層嘅資產嗰個價值嘅，係完全冇呢個作用嘅。係，咁又問多少少啦，點解要做呢一個代幣化嘅程序咧？其實有啲咩好處咧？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嘅。例如你呢個 sofa 咁樣、一個咁樣嘅實物，點解要代幣化咧？其實係冇任何價值嘅。咁我哋陣間會見到嘅價值咧，就係存在於如果用呢個新嘅技術去優化現時金融市場上嘅基建咧，我哋見到有機會可能係例如減低交收嘅時間啊，或者提升我哋嘅市場嘅效率啊，同埋可能可以提高透明度。咁所以我哋係希望代幣化係用於呢個新技術係用於金融市場嘅基建上嘅。咁代幣化又有冇一啲存在嘅風險嘅咧？咁當然有啦，因為佢始終係一個新科技。咁新科技就一定會帶來新風險啦。咁頭先講過，佢係記錄擁有權喺一個區塊鏈上。咁所以簡單啲嚟講，一個風險係你一定要確保嗰個記錄係啱，區塊鏈個記錄係真係反映到邊個真係擁有嗰個資產。咁但係普通市民嘅話，我覺得最緊要嗰樣嘢，嗰個風險係其實我哋見到開始有好多騙徒係用呢個代幣化嘅一個概念去呃投資者嘅。咁例如就話我代幣咗一個嘅 sofa 啦，咁你嚟買一個份額啦，咁其實首先可能呢個 sofa 都唔存在嘅。咁第二樣嘢就係我代幣呢個 sofa，你都冇辦法去真係確認我係咪真係代幣化一個嘅 sofa 噶嘛。咁所以喺投資者嘅角度，其實買呢啲代幣化所謂代幣化嘅產品，其實咧好多都可能係詐騙嚟嘅而家。嗱，咁聽你咁講咧，其實代幣化產品有佢嘅好處啦，亦都有佢嘅風險喺度啦。咁如果投資者真係想投資呢一啲代幣化嘅產品之前，其實應該要諗啲乜嘢，注意啲乜嘢咧？係。咁首先頭先講過，因為佢純粹係一個記錄，個擁有權嘅記錄，所以其實你去買一個代幣化嘅產品嘅時候，係應該睇佢個底層資產，而唔係因為佢係代幣化嘅資產，所以我去買，完全唔應該因為呢個概念而去買一個咁樣嘅資產嘅。咁所以頭先講代幣化基金，如果你係想買個基金嘅話，其實你咪睇下個基金係咪真係適合你咯？佢個風險程度啊，佢買啲咩嘅投資啊，同埋即係其實佢有啲咩特質啊、性質啊，咁呢啲係咪都係適合自己本身想做投資嘅方向嘅話，先至好去買嗰隻基金，咁而從而買個代幣化嘅基金嘅。所以最緊要係睇底層資產本身嘅。咁例如我哋見到市面上都會有好多唔同嘅代幣化嘅產品啦，咁其中一樣嘢都要睇睇其實有冇受證監會認可嘅。咁因為如果冇受證監會認可，始終就少咗啲投資者嘅保障啦。咁同埋第二樣嘢就係例如我哋見到好興嘅依家就話代幣化黃金。咁其實就算嗰啲黃金真係存在，投資者都要諗一諗，其實嗰啲黃金 keep 咗喺邊度？即係咪真係有穩妥嘅保管嗰個黃金？咁同埋產品本身佢個定價係例如用咩黃金價去定價？咁呢啲嘢都要去諗嘅。咁我頭先講嘅所有例子其實都係睇底層資產去做呢個投資嘅選擇。